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港女講樓。今日我哋咧會帶大家睇嘉湖山莊，係全香港最大型嘅屋苑，伙數分別係有15880伙，總數有58座樓組成嘅。今日我哋會上去睇一個3房1廁，實用面積大概係540幾尺嘅單位。事不宜遲，即刻上去睇下啦！而家我哋上到嚟呢個單位咧，就係一個美湖居嘅中層單位。講少少單位資料啦，呢個單位咧係3房1廁，實用面積有544尺嘅單位嚟嘅。呢個單位絕對俾到驚喜大家，因為全屋嘅家私裝修全部都係新做嘅。喺我身後呢度啦，有一個一體式嘅電視櫃啦，然之後呢一邊嘅位置咧，亦都可以擺翻個梳化位置嘅。大家可以過嚟個景觀呢邊望下啦。呢度我哋望翻落去咧，就係我哋屋苑自己嘅內園位置啦。遠少少有啲球場啦，同埋藍色嘅部分咧，就係我哋嘅泳池位置嚟嘅。景觀咧都十分之開揚嘅。咁啊轉過嚟呢邊啦，頭先我哋介紹咗個客廳啦，呢邊就係一個飯廳啦，客飯廳非常之分明。呢度擺咗一個大概4人餐台啦，而家身後呢度咧，業主已經做好晒所有嘅置物空間啦，上面係可以俾你放下雜物啊，下邊呢啲鞋櫃呢啲亦都係全部做好晒㗎啦，已經基本上咧就即買即住嘅。好，我哋入去廚房呢邊參觀下。廚房呢度咧，業主咧亦都係做咗些微嘅改動嘅，因為原先嘅嘉湖山莊咧，水位同爐頭位咧，其實佢哋係調轉咗㗎。不過而家業主做咗重新裝修之後咧，爐頭位放翻呢邊嘅時間咧，嗰個抽油煙機咧就會可以慳咗嗰個通風口嘅位置啦。然之後雪櫃、洗衣機就會喺我哋呢一個位置裏邊嘅。然之後我哋再去睡房嗰邊睇下啦。睡房呢邊咧嚟到走廊位，第一間房我哋會有一個客房啦。咁啊，然之後業主呢度做咗一個高身衣櫃啦。如果你話唔做衣櫃擺床嘅話咧，正常 size 4乘6尺都係可以擺到嘅。對面呢個位置亦都係一個洗手間嘅位置。洗手間呢度咧，業主咧就做咗一個企缸嘅位置，令到佢咧就更加之實用嘅。然之後我哋再介紹下第二間房。第二間房呢度咧，亦都係做晒全部嘅入場家私啦，有一個雙人床啦、衣櫃啦，同埋有一個書台做咗喺度嘅。最後呢邊咧，我哋有一個主人房嘅位置啦。呢度已經做咗一個地台床啦。然之後我嘅左手邊呢個位置咧，就係一個衣櫃位，同埋有一個書台嘅。咁我哋帶大家望下個景觀啦。其實呢度景觀咧，望翻出去咧，遠少少嗰個位置咧，其實係可以望到米埔嘅。不過因為今日嘅天氣咧，可能就有少少薄霧啦。其實遠處係可以望到海嘅添。單位咧就參觀完啦。呢個咁靚嘅單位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留言或者 WhatsApp 我，帶大家嚟過嚟睇下啦。拜拜。